一齊去學習。今次咧，主講堂咧係派出1毫1仙嘅，再次感謝主講堂嘅朋友。呢個係我哋嘅正宗嘅沙煲韻土生土長嘅，所以我哋更加俾啲我哋嘅掌聲啊！多謝主講堂嘅朋友係冇錯。所以咧就嚟我哋呢個東大街嘅東威大排角樓路邊，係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帶埋朋友上去講呢個國術醒獅班嘅。Thank you.